見到好靚嘅粒粒圓運，我食過啦，非常 creamy 嘅，因為始終日本海膽咧就有保證嘅。OK，我哋見到有好多啊，你睇下唔同牌子我哋都有，我哋有10版，但賣晒就冇啦，記住快啲過嚟食啦。咁我哋今日整啲咩咧？有啲咩特價咧？首先我哋會整個當飯，當飯裏邊有我哋吞拿魚蓉，日本係啦，藍鰭吞拿魚手切，我哋每日喺度手切嘅吞拿魚蓉，咁我哋會落去啦。哇！呢度都夠成個飯嘅份量啦。咁我哋會落啲葱、芝麻，係啦。咁我哋就我哋嘅魚蓉飯啦。跟住我哋今次主角，我哋點解會買咁多海膽翻嚟咧？我哋就一個超抵價錢，食一個超好味嘅吞拿魚海膽飯。海膽今次我哋會落幾多咧？如果有 follow IG、Facebook， 琴日都見過我哋碗飯噶啦，超恐怖，好開心。噔噔，我哋會落1/4版，4份1包幾多？見唔見到？首先一盒，兩盒，擺唔晒咁滯咯，3盒。喂，唔係講笑，4份1版啊，真係4份1版。每一個飯都有咁多份量嚇，望一望先，哇！海膽山啊，見唔見海膽山？撈埋我哋自家製拖羅蓉，今次再送埋你三文魚子，好開心嘅三文魚子，一兜倒落去，熱咁滯啊！就完成咗我哋嘅海膽拖羅蓉三文魚子飯。所以食呢個飯冇400蚊，應該埋唔到單㗎啦。我哋今日呢2日啦，賣晒海膽就冇做特價，240蚊，快過嚟食，知唔知道？快過嚟食啊！240蚊啊！其他啲海膽多到跌出嚟咁滯，三文魚子仲有你拖羅蓉撈埋，超開心，超勁開心。好啦，下次有啲咩好嘢、筍嘢、新鮮嘢，再介紹俾大家。